歡迎嚟到妄想世界。今日咧講下最近咧有啲人講啊，香港係咪新杜拜咧咁樣？咁同埋咧英國年青人咧海外求生啊呢段時間，咁難揾工咧係其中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嚟嘅。咁先講咗英國先啦，英國大鑊嘢真係多啦。咁跟住我會講一個我自己換樓嘅例子啊。咁嗰陣時好多人都話：哇，你買啟德蝕死你啊咁樣。咁跟住其實都唔使2-3年。我住就住咗啦，咁又升翻上去，咁啊完全冇問題。同埋咧，我最近睇緊啲樓價，哇黐線啊，升到離晒譜喎！即係咧，你升過100-200萬都好小事噶啦，已經。咁咧，我之前睇過啲盤咧，係 exactly 同我5年前個價係一模一樣。你諗下，根本冇蝕到啊！咁仲高過之前添啊！所以香港你點樣都要買自住樓，我成日都係咁講。嗱，我唔係突然間轉口風喎，我係由幾年前到而家我都係講呢樣嘢。咁另外仲有啲人咧就成日話：喂，香港啊唔值錢啦，同城化咁樣。其實真係咧，我唔知點樣解釋俾佢聽，即係好片面啊佢嘅諗法。咁啊最近有啲評論員咧都講啊，香港都係新嘅杜拜，比新加坡更加好。咁啊嗰啲評論員係全球咁樣住啊嘛，全球咁去睇嗰啲經濟狀況。佢其實香港係好過好多地方好多㗎。嗰陣時咧就有啲 KOL 就帶風啦，有幾個啦，尤其是有幾個特登喺度笑，攞我台嚟出嚟笑咁樣。但係其實到最終真係幫你交租嘅係邊個先？我真係想講，你租又升咗，樓價又升，咁你雙輸喎。其實唔好講呢幾年，呢5年你去咗英國，你淨係交咗啲稅，計埋呢垃垃雜雜嘅支出啊，哇！真係冇咗一大截啊！就算你入到籍，我都話啦，呢5年你捱咗入到籍，你仲要無盡嘅一個失業問題。所以咧，有啲財經嗰啲評論員咧都話：喂，如果你係後生仔，你走得嘅，盡快走。我寧願離開英國啊，去第二啲地方揾食好過。咁其實呢個已經係趨勢嚟㗎，呢個咧已經係舊年已經開始有咁嘅趨勢，而家係更加劇烈添，因為啲通脹又冇停過啦。冇減過添啊！咁啊，直頭咧，佢哋咧就話啦，哇！香港啲早餐咧7蚊一個，7磅一個中美式早餐，正宗嘅好豐富。去到嗰邊最少20蚊，2嚿水先食嗰個早餐，連食早餐都係奢侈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幾慘！你冇咗一半人工嘅交稅，冇咗3-4成交稅唔緊要啊！仲有燃料費又抽你又計你1-2成，住屋又係錢，真係好大鑊。嗱，呢個唔係普通評論員啊，佢去過好多地方，又去過一啲低稅率、經濟好嘅地方。而家我哋需要呢啲地方嘛，我成日都係咁講啊。尤其是如果 AI 取代我哋嘅時候，我哋一定要揾啲有工做嘅地方啊嘛。如果去到嗰啲地方係冇工做，先係大鑊。周圍裁員潮咁犀利，英國咧亦都係啦，我報道咗好多次㗎啦，有好多咧成個鎮咧係冇晒人㗎，全部咧嗰啲結業潮咧好犀利，咁咧就呢個咧就講嘅啲租又升啦，勞工市場又冇啦，呢個係 BBC 嘅 news 嚟㗎，同埋咧啱啱夠圍皮，咁好多年青人咧就選擇咧去海外成立佢嘅事業啊。唔會咧，再喺英國喺度磨啊，大佬！喂，過百人爭一份工啊，大佬，點揀到你啊？100人爭一份工啊，仲係見工嘅機會喎，見完之後都未必會請喎。咁啲人咧開始咧就失望啊，大佬！如果你係有手有腳，喂，大佬真係唔係有手有腳喺英國搞得掂啊，而係有手有腳去外國更加好嘅選擇。咁有啲人咧就話：喂，新加坡好係咩？其實新加坡係全部家長式咧，冇活力啊！嗰個評論員就話：喂，冇活力喎，嚟嚟去去都係咁，但係香港係不停有 event 㗎，你可以留意下咧。好老實講，我淨係拍片，我都拍咗幾個啦，譬如Toy event 最近嘅，好似幾個月前啫嘛。咁啊有好多嗱，你見到啦，哇！香港嗰啲高達展啊，我成日都有新嘢。咁啊個個商場咧不停喺度搞緊呢啲咁嘅新活動。咁所以你點解唔去一個有活力嘅地方咧？係咪先？咁啊，我哋都再之前講過咧，佢有啲新加坡啲資金咧，已經嗰啲交易辦公室咧，已經首先嚟咗香港。我最先講啊，我諗我係年半前已經講呢個趨勢啊。咁你發覺咧，喂，啲樓價即刻又上翻喎，即係好快喎。仲有內地嗰啲專才啊，再加埋嗰啲冇使官，
即係嗰個買樓嘅限制啊，咁啊好犀利嘅錢湧落嚟啊！你見到成交冚冚聲，咁啊好多人都話：喂，你跌啊或者咩？咁其實我而家睇翻咧，就唔好講啊！我之前賣咗，我喺奧運嗰邊住啊嘛，我之前賣咗，我都住咗十年咁上下啦。我係海嘯嘅時候買嘅，08年海嘯嘅時候，即係低位我買咗依間之後，我再連續買咗好多間啦。咁所以風水好重要啊！我想同你講，咁啱啱 Patreon 就講咗一段風水啦，又同大家分享一啲知識啦。即係你其實你知多一樣嘢，你就係多一樣嘢。你俾人有優勢嘅，即係你可以睇到，喂，依間屋嘅風水好啊，依間屋風水唔好，或者你每知多一樣嘢都係俾人有優勢。咁嗰時08年咧，我就係好好彩，我通常都係低位買嘢，咁所以我都再喺低位咧，呢幾年低位又再買多間攞嚟投資用。咁但係我以前咧，我買嗰啲細細間我都唔買啦，我全部買啲靚嘢，買啲大啲嘅大型屋苑嗰啲嘅。咁有能力梗係上啦，因為呢平嘅時候唔係好多年嘅咋，香港係咁嘅，佢跌就跌幾年，但係一升都升10幾年㗎，好恐怖啊！咁啊最近啲租又升到犀利。咁啊講翻奧運站咧，我當時睇啊，嗱佢呢個二期嚟嘅，最近咧就1600幾萬賣咗啦。咁25年轉手係賺咗1212萬，哇！大佬你住25年，仲要賺多1200幾萬喎，唔係原本個價錢喎，即係原本個價錢係嗰間嘢400萬嘅啫，而家賣到1600幾萬喎，你仲袋咗1200幾萬走喎，咁有咩好過你就咁坐喺度坐樓啫？其實我話最容易就係搞呢啲嘅，即係唔使驚咁樣外邊打仗又成啦，啲股價又依樣又嗰樣，乜都唔使，你揸住。日咧就落去食飯睇戲，我住喺嗰度好耐啦，我住咗差唔多住咗10年。咁但係嗰時換樓咧，我就好糾結啦，因為嗰陣時咧好難換樓噶。嗰陣時換樓咧，我要首先俾咗200萬稅俾政府噶，因為我又要簽咗呢度。咁但係我簽咗嗰邊咧，我就變咗有2間屋啦，要俾雙倍印花稅。我先俾咗雙倍印花稅，跟住仲要我離印。立雜買入新物業都差唔多100萬，即係一心我要俾咗300萬現金，俾晒政府先至去完成個成交之後，先退翻個稅俾我。咁所以我嗰陣時幾難啊，勁難咯。你哋而家咧即係好好珍惜呢啲時候啦，大佬你估咁容易啊？即係嗱，首先業主有得傾先啦，輕鬆啲有得傾啦。第二就係喂樓價係平咗，但係我真係見唔到平咗好多，尤其是鐵路盤咧，你買係好穩定啊。我見到咧荃灣嗰啲咧。差唔多成50年40幾年啊，都係嗌緊都唔平咯，2房都差唔多600萬。咁所以你又話喂，如果係地鐵站有需求自己有需求嘅咪買咯。你聽埋嗰啲人講咧，喂大佬佢走咗過去，梗係唱英國好啦。但係講真，不停咁講話好咗邊咧？你所有成本嗱，尤其是喺嗰邊買樓咧，唔係個樓價冇升啊。但係問題個管理費升得仲恐怖啊！佢由4000幾蚊，4000幾就加到去8000幾一個月，差唔多 double 咗1倍啊！好多嗰邊啲樓咧，而家跌得好犀利啊！即係加上經濟又麻麻啦，即係大家都知啦。咁啲人都冇 spare 錢啦，咁你邊度谷得個樓價上嘅？但係香港唔同喎，大佬個咧一得閒咧，成200幾萬人咧就去出外遊啊！你睇下嗰啲錢幾多？多到都用唔晒，係咪先？咁先要出外旅遊啊嘛！如果香港經濟真係咁差，個個都唔出街啦，係咪？邊度有錢去搭飛機啊？係咪先？咁呢個已經我當時已經講咗好多次，香港係唔會同城化㗎。我有好多理據，非常已經講咗好多次，唔係因為你救得一個得一個。我講咗好多次都係唔係咁樣睇。咁啊，第二咧就係好多人都唔敢買，就係話成日話會啲租金會平啊，越嚟越平啊，啲樓越嚟越唔值錢啊，因為地產發展商好多貨啊。呢個又係錯啊！飽到區咧，而家去到24000幾蚊一尺啦，比我買嘅時候仲要再貴啊！即係我嗰陣時買咧，其實差唔多㗎。點解我覺得睇得好抵買咧？嗰時要買咧，因為嗰陣時我喺奧運買啊。奧運嗰陣時咧都成廿年樓啦，應該25年啦，5年前啦。奧運嗰時20年樓咧，都要1000我睇啲最低層啊，最低層最差冇景嘅，好爛裝嘅，
佢都嗌緊1500幾萬。如果要靚啲有 view 咧，1600幾走唔甩，1600幾走唔甩。咁但係奧運即係嗰陣時睇得咧都係差唔多價啫喎。咁我梗係等2年樓花啦。我衰就衰在要等2年樓花。咁啊咁巧咧，我女又可以搬去九龍塘嗰度讀書啦。咁啊喺嗰度抽學校啊嘛，但係抽獎。咁咪轉咗過去咯。咁但係喂，同一樣價，喂我買25年樓又係咁嘅價。而家我買新樓3年樓又係咁嘅價，我梗係買新啟德啦。嗰陣時就係咁諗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啊真係喎，喂大佬，而家我要買翻我又買唔到啦，個價又升咗上去。所以有時咧，人生交叉點個決定係好緊要噶。你睇得通個社會嗱，而家唔會再有人講話哇外國好好啊，或者咩？你見到個經濟冧到咁咧，其實好多人都知道係咩事噶啦。講真嚇，你一到地方就係乾淨、穩定、安全。你如果去英國，你係成日驚俾人打劫、爆竊啊、入埋屋啊，好唔係一兩單啊，車都俾人偷埋。都話甚至有啲 KOL 直頭成日話：哎呀，好安全咯，倫敦都冇事啊。終於最後個結果就係連車都偷埋。咁如果你日日去煩呢啲嘢，我要報警啊，又要依樣又嗰樣，你日日去煩呢啲嘢，你個心都唔安全啊。我都成日話啦，你唔安全唔緊要啊，你帶埋啲仔女一齊係面對啲咁嘅恐怖，我就真係唔無謂啦。細路仔童年係應該開心快樂噶嘛，好似正如好多移英人士都係咁講。咁你想個細路仔快樂啫嘛？咁點解唔喺香港快樂啫？你翻大陸玩又得，我都玩咗2日長隆，真係好靚好大。咁啊喂，社會會變噶嘛？你成日都用倒後鏡嚟睇，你當時英國最好嘅時候你睇到，但係佢係衰落緊啊嘛。咁你真係自己揀嘅啫。其實好老實講，我就唔想啲仔女咧日日放學翻嚟都唔知去咗邊。驚又同埋啲同黨，你都知啦，同黨幾勁啊！帶佢去打劫啊，或者去爆格啊，咁我都死啦！我點教佢啊？係嘛？如果佢突然間彈句，喂，我個個同學都係咁噶啦，咁樣，咁我都唔知點教。但係我哋係一個好有秩序，大家講文明守規則嘅地方，我唔覺得有咩問題咯。OK，咁啊睇翻呢個樓價咧，好老實講，真係冇跌到嚇，我哋仲升咗添。咁所以你好多時候咧，你唔好聽人講啦，大佬交租嗰又唔係佢，真正睇下自己有冇需要，真係要交租，你橫掂都係交嘅，你又有錢嘅，攞嚟炒股，你不如買層樓自己用。嗱，我就好簡單嘅啫，我又唔想大富大貴，我都係逼住升值嗰啲嘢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逼住啊！有時投資就係咁啊，你唔係想去升值㗎，但係問題就係啲資產升值係會肯定快過你加人工。呢個亦都係事實嚟嘅，咁我哋咪就係即係我咪去不停去鑽研去研究呢樣嘢咯，係咪？好啦，覺得有用咧，讚低出嚟俾朋友啦。我分享我自己發生嘅事嘅啫，我唔係叫你移唔移民或者乜嘢。但係事實你見到好多都係移民係好失敗嘅例子嘅，即係真正係留得低或者覺得好美滿生活係少數咯，因為實在太難啦。所以成日我都話啦，我唔係抨擊嗰啲移民嗰啲，我覺得移民嗰啲好有勇氣啊！你明唔明啊？你英國、加拿大都係好有勇氣先去得，你要破釜沉舟，你係拋棄所有一切嘅理性，乜嘢都唔理，夾硬咬緊牙根留喺嗰度，即係好辛苦咯。咁我無謂啦，咁辛苦，下一代仲差過上一代，咁你做嚟做咩啫？我就係諗唔通呢度啊嘛。好啦，嗱，每人有唔同嘅意見嘅，不過我咧就分享翻我之前一路都講緊嘅嘢，一路我都講緊，喂，香港好好喎，精華區你唔使驚喎，你驚個樓價跌，大陸都已經升翻嘞喎，咁尤其是核心區嗰啲啊，你可以留意下，因為我自己都有睇樓噶嘛，咁香港亦都反彈得好快，咁個經濟環境咧冇大家想象中咁差咯。當然好多人咧係不停喺度唱話乜，咁大家都已經知道英國同美國啲傳媒嘅目的係咩啦，佢哋一向都係咁樣講噶。OK，咁覺得有用咧，讚低出嚟俾朋友啦，下邊留言討論。